大家好啊！又嚟到暑期人頭馬系列啦。今集主角咧講佢啦，丁師傅啊，咁應該擺佢同 Michael 姐一齊嘅，大家都係難兄難弟。不過咁佢有小李天堂 ，Michael 姐又冇啦，係咪先啦？Michael 姐係得團結勇士啫，咁啊叫好啲成績嗰隻啦。咁啊講丁仔之前咧，咁希望大家繼續免費訂閱 channel 啦，like 我哋影片同 share 出俾朋友仔睇，亦都可以留言咧分享你覺得丁冠豪咧有啲咩號碼咧值得同我去交流下咁樣嘅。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進馬選啦，來季都繼續有啲心水片提供俾大家，密切留意住我哋，感謝各位觀眾。好啦，睇睇丁冠豪先，上季17 win 嘅啫，一場嘅田泥咋，10場嘅田草，6場嘅谷草啊。咁當然田草你會記得一樣嘢啦，小鳥天堂咁啊執咗幾多 win啊？講緊都已經執咗咧5 win 噶啦。咁你諗下17場馬裏邊揸5 win 喺手噶啦，佢都咁當然丁冠豪馬房裏邊咧，我自己覺得佢而家搞到咁樣35隻馬咧係有啲戇誇嘅。講真，點解咁講咧？我仲記得上季即係啱啦，完季啦，有2匹馬，一隻叫做風雲，一隻叫勁爽，擺到明嘅部署有問題嘅。講真，你有咩可能你長期推出去跑，去到季尾嘅狀態咧，基本上呢2匹馬到位嘅啦。只不過僅有時頂咗大灣都谷草，風雲嗰場擺係4到我買咗嗰場勁爽塞車，大熱門塞車又輸埋。咁你啲馬其實你覺得係進度唔夠或者點都好，咪可以等多季先咧？係咪夠心急咁快推出去咩？你推去死就隔山咧，俾人退役咗2匹馬。咁你5班馬講真，呢啲有啲能力嘅馬5班，我哋下季隨時執到2-3 win 唔出奇嘅。講緊咁你2匹，你當你揸 win 都好啦，都有2 win 喺手啦。點解會搞到喂今時都有得35隻馬咧？即係百思不得其解嘅。講真都咁，當然呢個馬房咧就即係啲江湖傳聞咧就真係都頗為自負啦。丁仔都即係之前都有傳過同啲副練咧都麻麻地嘅咁樣。咁當然佢而家啲成績方面咧，你有小鳥天堂喺度，我諗唔會特別差嘅。講真都咁啊，3匹55匹馬啦，35匹馬咁啊。亦都可以留意呢個馬房咧，其實講真，啲側身馬咧要起咧，其實都頗為困難嘅。講真都，你諗下上季搞咁耐，係隻金塊飛真係好咯，去到季尾都3班都可以衝入 Q 啊嘛，衝上嚟個勢好好。咁另外嗰啲大浪淘田又傷咗啦，係嘛？咁你搞4分又高位係嘛？輝煌精英又好耐冇出過啦咁樣。咁你始終你都係靠嗰啲5班馬、4班馬去砌嘅，同埋小李天堂睇下走得幾遠咯。咁你都唔好忘記，佢都會有對手噶嘛。小李天堂佢都唔係話咁惡噶嘛，係咪先啊？咁當然仲亦都下埋個米數添，小李天堂再長啲佢都唔得添。咁開心宇宙啲已經60分啦，都幫你交代咗好多噶啦。咁真係銀河馬方面咧，佢真係相對嚟講咧，暫時我覺得都唔算特別多腳影俾到大家睇咯。咁當然上季成績都好㗎，咁啊有啲人夾佢啊，潘頓7場啦，91% 上名，咁你當然小李天堂大家觀眾度一度佢啦。咁另外關達德嗰啲，我記得揾潘頓都搏過啦，都已經即係都信任呢個騎師。咁潘頓繼續留意住佢咯。咁反而有啲咧就真係幾差嘅，周俊樂10場0%，田雞冇贏過係嘛，好多都差嘅。何德義有2場啦18%。咁另外佢最多要用邊個咧？金城江有3場頭馬，其實都唔錯啦。有時係失豬交都被搏啦，尤其是啲江達德嗰啲都好啦。喂，成日都係爭啲咁開心宇宙爭啲高速俾梁家俊搞掂啫，係咪先？即係佢冇跑錯㗎。你見佢阿金城江咧係成日冇跑錯任何嘢，只不過搏落去成日俾人殺咁解。所以咧7場亞軍嘅金城江搭佢，如果真係好運少少嘅話，佢就唔止咁差㗎。佢講真成績雙方面都咁。另外再落可以已經楊明倫啦，2場頭馬，不過楊明倫又真係有啲糟蹋咗風雲同埋勁爽咯。你睇翻啲跑法啦，呢個片就唔同大家去分享呢樣嘢，反正已經退咗役啦，已經到。咁啊，側身馬方面又點咧？有啲明嘅馬嘅 L 部啊、M 部啲有啲都未出未有名嘅。咁啊，有名嗰啲都未有湊有分添，嗰啲都亦都多一啲新馬嘅，可能紅日傾城啊，跟住嗰啲東權至寶啊、沐風凜凜啊，呢啲馬未即係未見過，你都會到。咁所以睇下呢啲馬會真係嗰個成季起成點樣咯。咁但係只話都係推介翻佢啦。咁呢隻我自己愛區嚟嘅，咁既然轉咗去到，我都不妨都帶大家去留意住佢啦。其實7歲噶啦，已經講緊都就係由五行至馬房轉過嚟嘅都利福星啊。咁你都利福星咧，其實講真，喂有冇緣啊？只話你轉咗去丁冠豪度都有緣㗎，因為咧813場次，我真係叫大家咧去參與下嘅。臨場我記得就30倍獨贏，比利華拿落飛落到12倍，跑 pace 俾你。咁當然嗰場賽事無意上去賺步速嘅，因為嗰啲精雄心啲較前嘅位置啦，咁即係叫佢擺喺前邊走啦。但係步速方面，佢嗰場賽事都賺，因為佢都係叫後上嘛，都利福星到。
都，即係個位攞得好好嘅嗰場賽事都，可能真係有參與啦，係咪先？但係講緊呢位多靈福星咧，其實已經開操啦，已經都咁嚟咗60分，咁當然就可以報4班，亦都可以報3班啦。咁我如果係丁冠豪會點咧？咁梗係報場4班先啦。即係能力卡士方面，佢攞4班，我相信應該係比較好啲嘅。咁3班可能真係要預一啲對手即係起唔起到啦啲狀態係咪先？咁但係你泥地其實都係跑來跑去嗰堆馬嘅啫。大家各位觀眾諗一諗啦，1650咁你會諗起啲咩啊？咁之前咪諗起嗰啲叫咩啊？精英雄心咯，1200諗起咩啊？樂勝天下、次烈神區咯，即係泥地衝跑贏來贏去都係嗰堆馬㗎，你會嚟到個分就衝得好高嘅衝得。咁希望呢匹7歲馬咧，既然轉咗過去，咁可能幕後都覺得佢路程覺得我未應該咁快退役嘅，因為佢贏緊上次贏緊馬講係76分，喺頂阿伍鵬知道，而家60分其實應該正常，你當佢老退咗啦，係咪先？應該都有啲水位咁樣。60分可攻可守，咁啊報場4班試試先咯。長途嗰啲水準好參差嘅，講真都你啲泥地係咪先？既然佢亦都係隻路程專家嚟嘅，我認為呢匹都靈福星，我揾啱騎師跑，我覺得咧應該都冇問題。咁啊轉得過去嘅，我相信咧希望都可以執到2邊啦。咁過嚟到，因為丁冠豪講真好難話俾你聽，哇佢執到5邊好似天堂咁樣，你真係揾埋成個倉邊敢講話係執到5邊啊？隻馬喺身上而家都，但係呢匹都靈福星老而彌堅穩陣嘅穩健嘅，咁我揀咗佢先啦。之後就介紹丁冠豪馬房嘅都靈福星俾大家作為一個舒期銀河馬。唔該，子華。咁啊，今期講到咧丁冠豪馬呢個弱勢馬房咧，就僅咧合格多啲啦，17 win 都睇住嚟食嘅。咁啊，巧婦難為無米炊。今屆來季暫時嚟講咧，有35隻馬。嗱，坦白句都唔係多㗎啦嚇。咁呢35馬裏邊咧，老傷病弱殘都好多㗎，有啲係用多咗㗎啦，係嘛？咁點講咧？你話鎮倉寶、小鳥天堂仲有冇進步咧？咁我估計仲有少少進步嘅。其他一啲咧就難講啲啊。17 win 嚟講咧，10 win 就喺沙田攞到嘅，主力都係沙田。有咩主將咧？就係潘頓7 win 啦，金城江3 win，其餘楊明倫啊、何澤堯啊咁啊啄下咁，都係倚重一啲外國外國騎師，譬如潘頓、金城江都佔咗10場。咁所以咧呢啲細馬房咧冇計嘅，即係操到好足啦，先至嗰啲大師傅先至會嚟寵幸下咁啦嚇。咁啊點樣去揀咧？都相當難揀嘅，啲馬都有啲佢盡，唯有揾隻側身啲嘅前衛火影俾大家考慮下。嗱，呢個前衛火影嘅自購新馬咧，52分只減到37分。嗱，評分呢啲有啲離嘅，咁啊喺38分嘅時候就贏咗 win。咁啊坦白講句嚇，而家就去到都係金城江41倍爆冷嘅啲馬都係起熱護冷嘅咁樣。但係咧2025年9月嗰時候咧曾經腳傷過，做過手術好翻嘅，咁都唔使擔心㗎啦，因為一年裏邊咧佢都跑翻晒，跑咗好多場咁贏咗一場 win 添，所以咧又唔使話太擔心啊。雖然呢個馬15場啊跑咗一 win 一個第3，都係少㗎啦。咁但係咧呢個馬仲有進步嘅，估計佢腳患咧已經即係隻腳醫翻好啦。咁我估計呢個馬咧就唔會保留嚇，咁去到5歲咧唔好保留，咁用得就用啦，係咪啊？咁坦白講句，佢點講咧真好彩，佢子接爹哋嗰邊咧都贏咗5 win 啊，都有5 win啊，咁啲馬咧都幾襟跑嘅。咁大家睇睇佢小法寶裏邊咧，阿爺啊小法寶啊咁樣，呢位都有啲重力嘅我估計1400都得嘅。呢隻馬唔一定1200 1400甚至乎1600都得。咁呢隻馬咧唔係好大隻嘅啫。咁但係咧1200 1400咧係主要嘅力主攻嘅對象。呢隻馬咧比較側身啲又比較後生，咁啊評分有利，咁啊係丁冠豪裏邊嘅棋子嚟㗎啦。我估計丁冠豪咧用得就用啦。坦白講句，估計都有2 win。咁為佢就算2 win 好緊要㗎啦有嘅續牌嘅續命草嚟嘅。咁我估計咧丁冠豪咧就唔會嘥嘅，好似小鳥天堂咁樣慢慢就整咗幾場作為咧呢個籌碼咁續牌嘅籌碼呢隻咧好好利用啦。丁冠豪呢隻前衛火影咧係有啲用嘅，型格都唔錯咁始終咧都係小法寶嘅支持嚟㗎嘛呢啲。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喺呢度咧有可爭之道。咁我覺得佢個脫土唔錯，咁長力都有待證明啦。當然係咪跑住1200先啦，始終成熟之後會去到1400嘅呢馬我相信都幾好跑嘅，你話唔難跑金城江都得咧。我相信咧喺下季咧必定咧都有啲火花，估計1至2 win 啦，唔好太多㗎啦唔好苛求啦。喺丁冠豪度就咁呢隻稍為咧係比較有前途嘅馬，我認為可以作為咧丁冠豪來季嘅銀河馬，值得參考嘅。多謝。
好啊，唔該子華。咁就丁冠豪馬房啊，咁到呢個馬房咧，上季成績就一般般啦，17 win 嘅，都似乎都唔係話太出色嘅馬，其實都唔係話太多嘅馬房。咁就呢個馬房咧，我就揀一隻天天有福。咁就啲上季咧就由鄭俊偉馬房咧過檔咗去丁冠豪馬房。咁就本來以為咧就隻馬就季初表現得非常之好，初出已經打咗勝利之門啦。4場咧就贏得2場，咁就結果就去到4月15號咧就因為傷患嘅問題啦，係啦，咁就休息咗嘅，咁啊心理不正退咗個比賽，咁之後咧。打後個賽事咧，其實都冇出賽㗎啦。咁啊，上季只係出咗4場賽事，2個 win，一個第4。咁就轉馬房之後咧，其實以為咧都係丁冠豪嘅馬房嘅實力分子、搶分分子。咁啊，結果就因為一場心理不正咧，4月打後啊嗰3個幾月嘅賽事咧，都其實都完全都冇征戰㗎啦。咁就都為咗馬房奉獻到2 win，咁就佔咗成1%嘅成績㗎啦。咁都睇到呢隻馬咧，其實嘅能力都幾好嘅，咁就睇翻上季512場次贏馬嗰陣時候，贏咗博愛先鋒、高馬盛世啊、北地烈馬等等嘅馬，咁就都由包尾追上嚟，咁就直產而過，咁就都有8點幾倍嘅，咁你見呢啲馬咧轉咗馬房喺4班咧，都幾強勢嘅，咁就再望一望季初174打勝利之前都贏到文家良嗰隻冠金旗啊、銀刺勇士啊、等等嘅馬係嘛，咁嗰場都贏成1個馬位嘅。咁你銀刺勇士之後都再出嘅話咧，都有啲成績嘅係嘛，季尾都仲贏總個賽季咧有3 win，咁你贏到銀刺勇士，咁你喺4班呢啲能力肯定有。咁就問題就係呢個心律不正退賽咗咁耐，咁呢個傷患對佢影響有幾大咧？咁就真係大家來季觀察呢個馬嗰陣時候都係要留意下噶啦。咁就之後都贏咗之後，隻馬其實都仲係做多好多嘅功夫喺度嘅。咁就都keep 住一直都做啊。其實整體咧，你見隻馬嗰個狀態啊都有恢復得幾好噶。咁就沙田操完一輪之後今個7月又去咗從化又出年。咁你見佢嗰個安排咧，其實都幾密下嘅，都幾辣下嘅。踱步啊、游水啊、快操啊等等都全部都有。咁就4月休養到嚟季開都差唔多半年啦。咁呢啲馬就即係能力咧，上季喺4班咧都證明得到有噶啦。咁而家現時季都評分其實都係停喺60分，即係嚟季其實仲可以喺4班賽事出賽嘅。咁其實以上季嗰2場咁嘅實力馬落去，呢啲馬4班一定留唔住噶啦，一定會升到上去3班嘅。咁就只係即係睇下隻馬養唔養得翻，恢復嘅狀態有幾成。如果好嘅，我相信嚟個季初呢啲馬咧都會主動出擊噶啦。屬屬無大將，咁呢啲雖然係有傷患底嘅喺度，但係都要靠呢啲馬去搏成績噶啦。所以嚟季初都要睺實呢隻天天有福，呢個馬房都係靠呢啲馬去搶分噶啦。上季都佔得1%咯，係嘛？呢一季1%喺度都唔出奇，所以大家季初要睺實呢隻天天有福。咁就丁冠豪馬房我就推介下呢隻天天有福作為來季嘅銀行馬，推介俾大家。好啦，咁啊今集咧就差唔多做完咯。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進馬選，下集見，拜拜。